慣用嘅手，因為你手有油脂啊，就污糟，所以。今日你係咪被逼嚟㗎？唔算。咁啊，試過畫水墨畫未？做過未？想唔想試下？專心做一件事好，佢好掂㗎。你個夢想係咩啊？會計師。所以會計師畫畫好正係咪？阿 Sir 係嘛？你硬啲喎，你未揸過喎。呢隻手唔係咁啊，咁啊，一陣間坐低畫個痛快就執佢。金邊帶左手唔好帶喺右手左轉，即係好唔就手嘅。而家啱啊，呢隻手高翻，呢隻手要高啲。揸筆好重嘅，高啲㗎，係啊要。